好多車主以為架車冇偏軚，行得直就唔使做4輪定位。大佬啊，你想慳皮，陣間條胎蝕到貼地啊！所以今日同大家見識下我哋 Longroad Motors 真正足料嘅4輪定位。首先我哋會將架車洗埋位先，對準個位。跟住呢一步絕對唔可以偷懶㗎，就係 check 下個胎壓啦。因為個胎壓唔準，後面度出嚟嘅定位數據全部都係 bullshit 嚟㗎。好啦，搞掂之後呢，就要裝上100%高精準度嘅4輪定位傳感器，再對齊個水平。電腦即刻揀翻你呢個車款嘅專屬原廠數據程式，做到一車一數據同埋專車專調嘅服務。跟住前後輕輕推下架車，順便調埋軚盤嘅角度，等感應器校準好之後，將軚盤擺翻正，再落埋限位器鎖死佢，咁樣確保度出嚟嘅底盤數據絕對係零誤差。好啦，嚟到重頭戲啦，前後束角、外傾角、後轆跟隨角，全部幫你精細調校，扭翻靚佢，務求將長期偏移嘅底盤參數全部強制遣返原廠標準嘅狀態啊！專業嘅4輪定位唔單止係修正搶軚，仲可以徹底解決食軚、磨片、高速飄、軚盤唔識自己回正嘅死症。最後仲有一招絕招，就係必做 road test， 確保架車直行唔會歪，軚盤正宗。你想開車穩陣又爽皮，仲等咩啊？快啲預約時間啦！上嚟我哋 Longroad Motors 幫你架愛車扮靚，調教下啦！